係啦，呢一條係 lace 裙，咁呢個咧係絨料嘅 lace 裙嚟嘅，咁啊有一個好明確嘅一個顏色嘅突出啦，咁佢係有個裏布嘅，係啦，個裏布就過咗小腿，差唔多到魚肚位嘅位置嘅，咁個裙咧垂墜感都好強嘅，咁係一個絨嘅布料，絨嘅布料嚟嘅，係啦少少，咁可以大家 close up 睇一睇，咁係薄嘅絨料嚟嘅，係啦，布料亦都有彈性。少少毛毛，因為佢我講嘅絨咧就唔係話真係成幅布嘅，就好似呢一類咁，你見到驚皮就成幅都係驚皮。咁呢一個咧絨嘅部分咧就係個花嘅形態，同埋佢係通花嘅，咁所以又未去到話真係好厚重嘅嗰種效果。係啦，布料都係有彈性嘅，個 pattern 都係好清晰可見嘅一個線條。咁佢個腳位咧就做翻波浪嘅效果。咁呢個咧係層層裙嚟嘅，係啦，佢係 free size，呢度一個 layer，呢度一個 layer 嘅，咁係一個漸進嘅一個裙型。咁不過因為佢係花嘅 pattern，咁所以就唔係太明顯嘅，係啦，少少唔係太明顯嘅。不過佢有個布量嘅遞增啦，同埋佢係有個優美嘅擺動喺呢一個嘅款式上面嘅。咁呢個就係 free size 啦，彈性度相當唔錯嘅一個效果嚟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款咧就真係襯任何嘅 top 款咧都係塑造到比較 lady 華麗啲嘅一個效果。咁好似頭先我示範襯呢一個係啦，都係比較 plain 啲嘅一個款式，都係即係得體係啦。你話花都係 OK 咁。某程度的確係嘅，即係佢呢一個嘅穿搭上咧，的確襯任何嘅上身咧都係會比較隆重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自己係中意着 lace 裙嘅，咁呢啲就係你會喜歡嘅 item，就唔會覺得係隆重嘅，你會覺得係日常，因為佢睇下自己即係嗰個 level 啊。如果你話個 level 係自己本身都係好中意裙款啦，中意 lace 裙啊，咁呢啲都係唔會出錯，同埋都係幾少有㗎。即係個 pattern 個顏色對比度啊、突出度啊，同埋呢一隻係比較厚身啲嘅一個冷質啊，唔係冷質，絨質嘅一個質地嚟嘅。咁佢pattern 上咧都係比較突出啦，個顏色對比度都明顯啦，咁所以都係幾靚。即係唔話我意思係lace 裙咧，通常係黑色就係黑色、白色、米色，好單一性嘅顏色。咁呢個咧佢嗰個成個 pattern 托出嚟嘅顏色咧係好明顯嘅，係啦，好有立體感嘅，咁所以就都係比較值得留意嘅一個 item，係啦，值得留意。咁鞋我真係襯翻斯文嘅鞋款啦，或者啲 Mary Jane 嘅鞋款都已經係幾好睇嘅一個，襯短 boot 都唔錯，係啦，襯短 boot 都唔錯嘅一個配搭。咁就係啦，最緊要係 free size 啦，彈性度極度之良好嘅，咁啊呢個係全橡筋，要伸到係啦一隻手掌入去嘅，係啦。不過呢個冇袋嘅，係啦冇袋嘅。如果你話想掃配襯一個冷衫，其實呢一個都幾靚，等我評一評先。呢個媽媽。咁如果你話簡單啲嘅，咁可以襯下呢一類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話上身都係想襯 plain 嘅，唔想話太多 detail 嘅，即係你覺得 focus 翻喺個裙款已經 OK 嘅，你可以襯下好 plain 嘅一啲針織。咁啊玩翻少少簡約嘅線條就可以襯條突出啲嘅裙，或者有焦點嘅裙都係一個幾有驚喜，或者一個嘗試，係啦，一個嘗試嘅一個款式。咁呢條裙的確係一個 pattern 上顏色上都係有吸引力嘅，因為黑色真係黑色，係啦，米色係米色，就係純米色嘅。咁呢個係難得有個勾畫線條嘅效果。係啦，講到啦，勾畫線條嘅一個效果嘅一個突出度，咁所以可遇不可求嘅呢士裙都係，咁大家留意啦。